啲人話呢個小鎮所有嘢都同 IKEA 有關。咁多位 BBO 嘅觀眾，我哋嚟到瑞典嘅 Älvsbyn。講起瑞典，你會諗起啲咩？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同我一樣，會諗起佢。IKEA 除咗有好出名嘅嘢食、跟得好貼嘅小編同埋家私之外，你知唔知仲有一間酒店？真係第一次見咁細張床。你有冇試過真正喺 IKEA 度瞓一晚，唔使偷偷摸摸咁呢？我哋 BBO 走到瑞典，睇下佢哋嘅設計同埋住宿嘅體驗係咪真係咁舒服？會唔會真係有家一樣嘅感覺呢？有突發情況，無啦啦火警鐘係咁喺度響。啲人話北歐返工超爽超多假期，福利又好。And I really like living in Sweden because of the fresh air. 打工仲好過做老闆，又係真定假嘅呢？咁多位觀眾，你哋知唔知呢張床係代表咗啲咩啊？今集就等我哋帶大家走入瑞典呢個小鎮。呢個有啲奇怪嘅感覺。宜家家私嘅發源地，睇下佢嘅故事係點嘅呢？ Hej, we say. Hej, eller hejsan. Curiosity? HIJ? Yeah, exactly. BBO 嘅觀眾大家好，究竟瑞典返工係咪真係好爽嘅呢？返工放工都唔使打卡，係咪個個都3點收工先？IKEA 酒店嘅所有嘢又係咪嚟自 IKEA 嘅呢？嗱，我去行街先啦，你哋繼續睇。記得訂閱埋 BBO 先。呢個係我人生坐過最耐車去嘅 IKEA。呢個 IKEA 如果由斯德哥爾摩坐車去呢，最快都要5個鐘啊！而家 IKEA 全球嘅總部位於荷蘭，但眼前呢個地方呢，就係 IKEA 第一間鋪頭啦。你知唔知道 IKEA 嘅總部喺邊啊？瑞典。噏唔噏到瑞典嘅任何一個城市？芬蘭。IKEA 咧就喺瑞典嘅亞姆湖特開設咗第一間鋪頭，喺1958年開幕。當時真係好現代化，打破咗一直以嚟家私好沉悶嘅概念。去到而家呢刻，呢一個地方山卡拉咁遠呢，所以 IKEA 就將佢轉型成為 IKEA 嘅博物館，展示翻 IKEA 嘅歷史、設計同埋產品發展。最緊要係呢度有第一間 IKEA 嘅酒店。同埋你知唔知 IKEA 有酒店㗎？哦，呢個唔知啊。哦，咁你而家知啦。好似有，唔知有冇了解。我真係好想知道 IKEA 酒店入面全部嘅家私係咪都係嚟自 IKEA 嘅呢？內部又有咩設施？酒店嘅員工福利又好唔好嘅呢？IKEA 嘅酒店咧就係本身設計嚟為咗一啲遠道而嚟嘅顧客可以好好休息，第二日可以繼續購物嘅。不如去間房睇下點先。首先第一款咧就係單人房嚟嘅，入面嘅空間係真係好細嘅。哇！喺歐洲我都係第一次見咁細張床。雙人房嘅比例啱好多啦，有足夠嘅空間啦，同埋有啲位可以放翻你嘅篋嘅。呢個特別位咧就係佢係用 IKEA 嘅包裝紙整，你可以睇下呢一度咧係同我哋平時收到 IKEA 家私係一模一樣嘅個包裝。雙人房明顯闊落好多，除非大家好細粒，如果唔係都係建議揀翻呢一間房。佢哋仲有一款特色㗎，就係有啲親子房，係碌架床嘅設計。呢間 IKEA 酒店都有 common area 啦，但係個樣好似 display room 咁樣，同埋重點係唔可以飲酒嘅呢度。簡單啲嚟講，如果你係 IKEA 嘅 fans，呢個地方你係唔可以錯過㗎。但如果你唔係嘅話呢，你係可以錯過㗎。究竟 IKEA 酒店有冇啲係唔屬於 IKEA 嘅嘢呢？我哋揾咗好耐，終於揾到。我真係好想知 IKEA 嘅早餐咧係咪全部都係食肉丸嘅呢？本身我都好擔心 IKEA 早餐係得啲肉丸同埋 IKEA 嘅薯蓉食啦，但唔係嘅，仲有其他嘢食嘅。原來唔止嘅，芝士、唔同類型嘅火腿、唔同類型嘅麵包、多士、牛角包都有㗎。仲有一個熱櫃區，裡面有烚蛋、有炒蛋，當然有 IKEA 嘅名物肉丸啦。味道就唔係最一流㗎啦。但係都 OK 嘅。呢度係咪成日都會邀請全球嘅員工過嚟開會或者開 party 㗎？
我哋今日咁啱呢，就有呢個 IKEA 嘅員工聚會，唔知香港小編你又喺唔喺度呢？呢間酒店咧，除咗俾遊客住之外，原來就係全世界各地 IKEA 員工咧都會嚟呢度進行一啲培訓啦，同埋開會嘅。有突發情況，無啦啦火警鐘係咁喺度響，佢哋話應該係 safety training。咁呢個究竟係真嘅 training 定係假嘅 training 呢？係烈火雄心嘅 feel 喎！估唔到連走火警呢啲嘢都俾你哋遇到啊！咁近排咧，香港嘅 IKEA 就新推出咗4寶飯，真係夠晒香港特色啊！平時可能淨喺茶餐廳啊或者燒味鋪先食到嘅嘢咧，而家連 IKEA 都有得食。等我試下有冇食先。係食個風味咯。唔知瑞典嗰邊嘅 IKEA 又有啲咩嘅呢？ IKEA 其中一個賣點就係佢哋嘅餐廳，我哋嚟到最正宗嘅 IKEA， 睇下有咩特別先。我已經揾到賣點1 Happy Hour 50% off， 好緊要。除咗呢樣嘢之外，其他嘢食嘅味道真係唔係太大分別，包括肉丸，不過真係唔可以睇小佢啊！呢一款肉丸每年全球係賣超過10億粒。呢款熱狗就有北歐特點啦，係擠進入個包度，然後再放條腸入去。呢個有啲奇怪嘅感覺，一條好鹹嘅腸。而呢啲嘢呢，喺香港係冇嘅，包括呢一兜仔嘅忌廉，俾你用嚟配啲 pancake 食。呢一餐瑞典貨幣就係232蚊。仲有啲 carrot cake 或者係杏仁批，味道都係偏甜，冇乜特別。反而我真係最想知道嘅就係有一個傳說，究竟係咪真嘅呢？曾經聽人講過瑞典 IKEA 嘅肉丸呢係有馬肉嘅喎，究竟係咪真嘅呢？曾經有個傳言話瑞典嘅 IKEA 肉丸係有馬肉成分，咁我哋睇下真定假。答案係冇嘅。點解會有呢個消息傳出嚟嘅呢？就係因為2013年嘅時候，捷克嘅食品檢查部就發現 IKEA 嘅歐洲銷售冷凍肉丸入面含有馬肉成分。嗰個時候咧，香港同埋泰國都主動回收翻相關嘅產品。嗰次事件之後，IKEA 就聲稱自己加強咗供應鏈嘅管理同埋產品檢測，確保肉丸只係含有標示嘅成分。所以 IKEA 而家賣嘅肉丸係用牛肉同埋豬肉製成，應該係冇馬肉嘅成分嘅。香港 IKEA 嘅小編咧好出色㗎，成日用啲幽默啦又有創意嘅方法咧同啲網民互動。咁究竟係咪全世界嘅 IKEA 都係呢種風格嘅呢？我哋咧有睇過唔同地方 IKEA 小編嘅風格，瑞典咧就比較實用主導，注重產品同埋設計靈感，個 post 語氣會比較中性。英國同埋美國咧有時就會玩下 meme 圖，但都係咧用市場推廣為主，冇香港咁有 personality。馬來西亞、台灣嘅 IKEA 咧有時就會追下熱話，都算有創意嘅，不過互動性咧就真係冇香港咁高。所以結論係香港 IKEA 嘅小編真係要加人工啊！講到呢度，喺瑞典返工係咪真係多好多福利嘅呢？呢個傳說係真定假㗎？ It's a bit different for everyone. Working hours are usually very flexible, but like for us here at the hotel, we have set hours depending on if it's the day shift or the night shift. So, like, for example, I quit at 4 today, but tomorrow I quit at 5, so it's a bit different. But if you're in the office, you are a bit more flexible because you can also work from home. 哦，原來係咁。咁返工又使唔使打卡呢？ We have an app that we use, so it's like a punching card, but it's an app instead. I don't know how the office does though. 聽人講喺瑞典生仔好多假期，又係真定假㗎？ Yes, exactly. But some of those days are set aside for the father, so if he doesn't use them, no one can use them. I think it's 180 out of those. 我哋咧都揾到一個曾經喺香港返工嘅瑞典人，等佢講下呢兩個地方返工文化有咩分別。Because here, first of all, there is the flexibility, and second, there is no pressure because your managers also have flexible approach to work.
and the hierarchy is more flat. So you don't feel like the boss is so far from you. There is always a first name approach to whatever the manager level is. And I really like living in Sweden because of the fresh air. 唉，算啦，行唔到咁多㗎啦。每個地方都有自己嘅打工文化，係咪？反而咧，我係想知喺家私文化上面，香港同埋瑞典嘅分別有幾大呢？行入香港嘅 IKEA 會見到好多2座位嘅 sofa。喺北歐嘅 IKEA 或者瑞典嘅 IKEA 呢度嘅 sofa 就大好多啦，會見到好多 L 字形嘅 sofa。呢度員工仲多過客人。香港嘅 display room 咧就好似將北歐風融入咗一個好細嘅空間咁。當然啦，呢度 IKEA 嘅 display room 一定係大好多，但我可以講個風格真係差唔多。但好似呢一款戶外有花園嘅話，喺香港就唔會見到。唔知香港嘅床同北歐嘅床有咩分別呢？從佢哋嘅擺位可以睇得出呢個國家瞓覺嘅文化，大家都係分開被瞓。呢度我見到好多我屋企都有嘅家私，邊個都有呢個架，留言話俾我聽。有啲嘢就咁相似啦，又有冇啲嘢係唔相似嘅呢？焗爐嘅選擇呢度明顯係多好多，因為家家戶戶都可以有位放焗爐。唔知嗰邊有冇呢啲細細張貨2人嘅台呢？呢度梗係冇啦，張台都好大張。廚房嘢呢？廚房嘢又有冇分別呢？去到廚具部真係全部都係一樣，我想夾硬揾啲嘢嚟講都冇啊。戶外部呢？戶外部嘅分別又大唔大呢？其中一個外國 IKEA 嘅特色就係有好多呢啲假嘅植物。咁喺香港嗰個戶外部就係細好多。打工文化同埋生活文化咁大分別，我哋都覺得唔係好出奇。但係 IKEA 做嘢嘅態度，先係我哋最震驚嘅地方。我哋嚟到 IKEA 嘅博物館，呢個細路係邊個？佢就係宜家家私嘅創辦人。瑞典呢以前好窮㗎，特別係19世紀時期，當初嘅人如果有得揀呢，都寧願去美國發展。但點解可以變成一個咁幸福嘅城市呢？因為2戰之後，瑞典嘅發展進一步咁加速，主要咧就係靠鋼鐵、木材、機械等嘅產業。呢張係1963年嘅凳，中間呢張係1984年嘅凳，呢張係2015年嘅凳。再加上戰後瑞典建立咗北歐模式嘅社會福利制度，同呢3張凳一樣，瑞典嘅國家政策表面睇好似變化唔大，但正正就係保持住最需要維繫嘅核心價值 work-life balance。佢哋相信高度嘅平等社會，人民幸福，國家先會富強。咁多位觀眾，你哋知唔知呢張床係代表咗啲咩啊？呢張床係代表咗犯錯。瑞典人相信承認失敗，從中吸取教訓，係創新同埋進步嘅重要部分。所以 IKEA 嘅博物館呢，直情大方咁展示呢啲 NG 商品，正正體現咗瑞典文化對失敗嘅開放態度，都好啱我哋聽㗎。咁做人幾時唔會犯錯啊？未瞓覺嘅時候咯。或者大家都要學習多啲包容別人嘅過錯。觀眾又知唔知黑色一沓嗰個係咩嚟？留言話俾我哋聽。的而且確 ，IKEA 就係針對全球化嘅代表品牌之一，因為佢唔單止係賣家私，文化嘅生活同埋消費模式都影響住全球嘅發展。佢哋有好多產品都做到統一化，只係配合地區嘅文化做少少細節嘅改動。如果係好處嘅話，就係全世界都可以享受到差唔多特色同埋品質嘅瑞典家私。但換個角度睇，可能就會本地化嘅元素比較少啦。觀眾們，你哋對於全球化品牌又有啲咩意見呢？留言話俾我哋聽啦！我突然之間想問，究竟 IKEA 係咪真係讀 IKEA？ 讀咗成日都唔知我係讀得啱定讀得錯。Oh, in Swedish it's IKEA. IKEA. 咁係咪真係我成條片都讀錯啊？